All right. Well, thanks for letting me in here to the Amazon building, Sebastian. Nice to meet you. 搣乜鬼？識到唔知幾耐啦已經。喂，時間真係好快。你話如果你其實留響英國或者係香港發展versus now，你有時會唔會諗響香港嘅或者響英國你嘅發展會好啲啊？定係 same but different？如果講工作發展嘅話，咁一定係美國好啲嘅。咁但係新加坡啊，咁其實都亞洲嚟講都好。咁但係啦，當然啦有 trade off 啦。即係如果你單純講工作咁樣，美國好啲啦。但係如果你講係生活啊，或者好多其他嘅嘢，可能 dating 啊各方面，咁當然係城市多啲地方好啲啦。即係美國可能就 New York，或者亞洲嘅話可能香港啊，可能新加坡啊，或者 even 倫敦都係會好過美國 in general。係因為即係 the supply demand issue，或就係大家嘅 values，即係價值觀會唔一樣。我覺得兩樣嘢都有 supply demand 啦、價值觀啦，呢啲全部都係啦，同埋可能個 city vibe 啦，啲人會更加 energetic，咁導致大家諗嗰個諗嘢嘅 mindset 唔同地方都唔同咯。其實講真，我哋而家講呢種價值觀係限於華人圈入邊，right？如果係 within dating Chinese，right？dating Chinese in Hong Kong，dating Chinese in London versus Chinese here in Seattle，what are the differences？其實個分別都真係幾大，即係自己嘅經驗或者可能聽其他朋友經驗啦。其實無論價值觀啊、相處模式啊、你 dating 嘅時候嗰種嘅方式都會唔同咯。即係可能喺香港啊、喺倫敦會偏向於大家可能係我要揾一個講 feeling 嘅。咁但係 versus 可能喺 Seattle 嘅，佢會諗更加就係話，你呢個人係咪合適多過於 feeling？即係大家會寧願將時間去 filter 咗一紮合適嘅，咁佢哋可能會咁樣諗就係話，會睇最少個人嘅硬件係 OK 嘅。咁我所謂硬件係咩啊？可能樣貌啊、工作啊、屋企嘅家底啊、各方面啊、education 啊呢啲嘅硬件都 OK，搣到佢哋嘅要求啊，之後先再會同你講感覺。但係 versus 如果喺可能亞洲、香港啊、新加坡或者 even 倫敦咁樣啦，係會講咗個 vibe 先，覺得我同你傾得埋喎。之後其他嘢，當然啦，呢啲會透過其他嗰啲各方面係次要，冇咁係 main 就係睇得咁重咯。最大嘅 difference 咯，我覺得係。其實咁樣聽起身咧，就好似 like the sense of values when it comes to dating is almost like 好似點解好似我哋屋企老人家嗰啲咁樣。你知嗰啲老人家就係咁噶啦，以前。咁你要你係啊，冇咪價高者得。其實走翻大家以前古代。係啊。我要買個老婆翻嚟，跟住佢到我入屋企洗衫煮飯，咁擺出嚟賣，跟住邊個投得最高錢嘅，咁就係帶翻屋企噶啦，咁樣咯，係啊，一樣係咯。但係其實你講嘅響 Seattle 呢啲咁嘅，like this kind of type of thinking，你係話 in general，即係 who are these people？ People in their 20s to their 30s, Asian, specifically what, like Chinese girls？ 咁但係女仔啦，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啦，隨住可能20到30，佢哋嗰個價值觀都唔同啦，即係可能越接近30嘅時候，就更加睇嘅嘢就唔係睇話感覺啦。第二樣就係咁，當然啦，Mainland 大陸而家都係好多呢種價值觀啦。其實大家望下小紅書啊，大家都話我起碼要揀個男嘅係啲咩 package。跟住其實啱啱仲有諗過好笑，之前都有聽朋友講，佢話啦，譬如喺 Seattle 睇男仔嘅 profile 啦，咁我之前就佢又俾咗個 profile 我睇，佢就話如果呢個男嘅係寫住喺美國讀碩士，然之後咧將來可能咧會想選擇去其他
地方度生活一陣咁樣啦，喺一間大廠度做，但係冇講呢個名啦。跟住咧我就問我咁其實呢個 profile 咁睇都幾好啊咁樣，跟住話梗係唔係啦，你唔可以咁樣睇嘅。點解咧？譬如佢話喺美國讀碩士，首先呢樣嘢即係話佢唔喺美國讀本科嘅，佢喺大陸讀完本科之後再嚟美國讀碩士，即係話佢屋企冇乜錢，因為咧美國讀碩士咧只係讀2年或者可能1年咁樣啦。哦，咁但係如果讀本科咧就要讀4年啦，即係話俾你知佢屋企冇咁錢。跟住佢話啦，如果第日想轉下去其他地方度做下嘢啦，亦即係話咧佢抽唔到 H1B 或者佢冇綠卡，佢喺個身份冇即係問題俾唔到啦。誒，你呢個朋友，係等陣先，你呢個朋友係咩朋友啊？即係大陸嘅女仔朋友。笑死我！邊個啦就話如果佢係大廠，但係佢冇寫邊一間大廠啦，咁通常咧就係 Microsoft 或者 Amazon，因為咧通常係人工係最少嘅。如果佢係喺 Google 啊或者 Meta 嘅話，佢就一定會寫咁樣。咁跟住大家就會諗個問題啦。其實呢啲 background 喺美國，其實你擺喺全世界任何一個地方，日日都唔其實錯都已經㗎係好，即係人哋講緊嘅年薪已經係講緊，哇，係講緊可能人民幣百幾萬、200萬咁樣嘅喎。但係偏偏你喺西雅圖咧，就都會係比唔上落去啦。係啊，即係入唔到呢啲人嘅眼。係啦，呢啲人係咩人嚟嘅啫？呢啲人係其實可能喺西雅圖亦都係做緊 tech 嘅女仔啦，或者可能 even 唔係做緊 tech，做緊普通finance 嘅女仔啦，或者 even 衰啲，可能連 finance 都唔係，做緊普通藍領嘅啦，都會有嘅。第一陣，藍領係藍領。 ，like what？藍領可能係做 sales 啊，可能係做哇 even 附近嗰啲餐飲業啊咁樣嘅藍領都會有。咁所以大家就會好 What？係啦，咁所以大家就會好奇呢個問題啦。究竟點解呢一個地方嘅競爭可以係大到咁樣咧？咁當然啦，其中一個最大嘅問題啦，即係大家咧就有人喺度做爛事，有好多人做爛事啦。咁會出唔同嘅 offer，咁如果變相咗咧，spoil 到一個西雅圖呢個地方或者 even 灣區嘅地方咧，男多女少嘅情況下咧，咁就會令到價值觀亦都會大家越嚟越唔同啦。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啦，social media 嘅影響啦，嗯，亦都導致好多呢啲係喎，真係好誇張㗎。等陣先。咁我個問題就係咧，如果嗰個女仔佢本身個樣係普通，佢都會咁樣諗咩？定係呢個係一個仙女咁樣嘅女神咁樣嘅？你嗰個位置嗰啲女仔先至係咁諗咧？嗱，唔係嘅。首先嗱，當然啦，即係如果你已經去到仙女女神嗰個級數嘅話，咁當然佢諗嘢咁樣係正常嘅，佢擺到全世界任何一個地方都係咁啦。偏偏無可奈何地咧，喺西雅圖或者灣區咧，我可以講一個 term 啦，我最近先學嘅，我一隊 football team 49日，乜嘢叫49日咧？ 49ers，哦，it's the San Francisco 係嘛？係 San Francisco，因為灣區亦都有另外一個好嚴重，同西雅圖差唔多嘅問題，就係女仔可能 even 4分嘅都會覺得自己係仙女係9分。咁當然啦，呢樣嘢唔可以怪佢哋嘅，因為做爛事，因為有好多人做爛事，因為有好多人去做大陸有一種俗稱啦，叫舔狗或者點點。哦，舔狗呀，係啦，咁係啦，就好多呢啲問題咯，係啦。響西雅圖咧，其實好少可以識到香港嘅朋友啦。咁係咪你都係有同一個咁樣嘅 issue？就係你講嘅呢啲咧，會唔會係有香港朋友喺入邊，或者係台灣朋友，定係 they are all like like Hong Kong、non like Taiwanese、non ABC like？Because I don't know with ABC like I approach my ABC friends right about something like this right？對於佢哋嚟講，this is like almost unthinkable. It's almost like kind of cheap。所以我諗你講嘅呢個會唔會係包括咗香港嘅女仔，又或者係台灣嘅女仔咧？定係我會覺得香港同埋台灣嘅女仔會少啲咯，即係會冇咁明顯咯。哦，就算係心裏邊有少少呢啲諗法啊，係佢都唔會話好 like
like put it in the center or more like they are not as forward about this。係啊，即係會可能會佢都會咁樣諗，但係會冇咁着重呢方面嘅諗法。即係佢知道 OK，我點都要揾一個自己中意、自己中意感覺行先，但係當然係條件都係緊要，但係冇首要。你知唔知我俾朋友鬧我就係我太注重感覺，就點解你即係冇諗到 like what the other person can offer you. All you care about is like how you feel. 因為我唔注重 like I'm not result oriented。唔係都係啊，其實而家嗱，如果你諗翻啦，喺中國啊南方嘅咧，其實因為都好多比較獨立啲嘅女性啦或者女仔啦，咁變相咗佢哋嘅 mindset 就係、其實我唔會話需要靠另一半 provide 某啲條件，去令到自己 social class 更加好。哦，yeah。咁但係好多南可能北方啊、中部啊嘅大陸嗰啲啦，咁佢就會相對就會，我其實要透過即係諗翻好似以前咁啫嘛，農村出嚟，我爹哋媽咪養到咁大，咁我就自然爹哋媽咪就會想我賣出去，即係可以當一個物件賣出去咁樣。咁 Yeah。跟住我收翻嚟嘅咪就係禮金啊、人情啊諸如此類。咁 that's why 佢哋就我只要賣得高價，就係咁樣啦。我諗你嘅意思就係話，譬如話，即係本身經濟條件就比較好嘅嗰啲女仔，also the culture where they come from also matters，right？即係佢哋會少啲咁嘅諗法，because they don't have to depend on marriage or their partners or whatever to make a living。係啊，呢個都係我覺得完全100%啦。因為好多如果其實大家望一望翻，睇翻啦，就係越係 social class 係 OK 嘅話，佢哋會更加即係好似有錢人啫嘛，佢會諗下，即係我會諗嘅唔係話我要揾一個好有錢，佢會諗下究竟去邊度玩，或者我要揾一個有感覺嘅，然之後哇我就拍拖，結婚就結婚。咁但係好多其他嘅就話，其實我要揾一個另一半去 make a living 喎，咁樣。咁相對嚟講，佢哋個價值觀就會，哇，其實我係條件行先，感覺行後，然之後就會變咗價值觀就係、究竟呢個人係咪俾到啲咩我啊？或者另外個男仔又俾到啲咩我啊？可能就會睇，佢係咪有樓嘅？佢係咪有車嘅？佢有幾多層樓啊？跟住就會話，佢揾緊幾多錢啊？即係可能其實大家以前係講緊，人民幣一個月係講緊幾萬蚊都好喎。Seattle 唔係喎，同你講，哇！even 平均男仔 Seattle 你做大廠揾緊10幾萬一個月嘅，我覺得唔夠喎，即係人民幣10幾萬，我覺得唔夠喎。我起碼要揾個20幾30萬，跟住就呢個係無底深洞咁樣去越揾越高。當擺晒啲條件全部去 quantify 嘅時候，去評分，識嗰人究竟值幾多分咯，咁樣，跟住就係揀最好嗰個。你講嘅呢個係咪一個好正常嘅一個 scale？Like is it so it does that mean the circle here like the Chinese？ The Chinese Circle 而家有好多呢種評分制度啦，即係大家佢會評，即係可能佢同一時間會識好幾個啦，然之後就睇嗰個人值幾多分，然之後最後咪揀個好嘅咯。即係大家好似揾工咁樣咯，跟住就睇邊個 candidate 係最好嘅，就揾邊一份工。跟住咧，衰啲講句咧，即係佢哋可能轉頭，呢個好似 OK 啦，但係再出面又有一個更加好嘅喎。呢個心態。咁佢就會又揾工咯喎，跟住入面又揾個更加又跳槽喎，有個更加好嘅 package 出 offer 俾我，咁我又跳槽啦咁樣。你講嘅頭先即係話，譬如話喺呢度讀大陸過嚟讀研究生嘅，咁就 more than likely 屋企人唔係咁，比起可以喺呢度讀大學又或者係高中嘅嗰啲家庭咁有水。所以嗰啲人佢哋會即係喺呢度讀 undergrad 嗰個人會比喺呢度讀whatever master PhD 都要高分，even though that person only has like just bachelors。
係嘅，因為佢哋睇嘅就係睇話，如果佢係嚟美國讀本科嘅喎，咁即係佢屋企更加有錢。因為你諗下啦，四4年咁你喺美國讀4年，其實都使個錢，生活費啊、學費都貴啦。但係如果你讀 master 嘅話，其實可能係講緊只係1年或者1年半，咁你使嘅生活費應該係會相對嚟講少啲啦，咁啊，係咯。哦，誒，係啊，咁你啊變相咗咪咁我咁去評究竟個人嘅屋企哇， provide 到啲咩嘅 resources，呢個人值唔值得㗎？咦，咁我喺呢度讀高中喎，咁即係我係 like way out there，even though 你已 if 經 I'm 可以 like 上到上去㗎啦，like 點解神啲海嘅已經係。其實 Seattle 啦，咁唔缺男仔，咁首先就睇你條件啦、睇樣啦，跟住各方面啊、身高啊、大隻啊，哇，咁即係 OK，so even within like what you say 咩 Microsoft 同埋邊個Microsoft、Amazon 啦咁樣，啊就對比做咩啊？即係Meta、Google 啊咁嗰樣。啲就高分都會有，係嗰啲都會高分，即係佢會睇究竟間公司你係做咩 title，天啊！你究竟係咪咩 manager 啊，或者定係哇，咩睇得咁 senior？細㗎，佢嗱，我同你講啊，試下圖真係好醒嘅，佢會咧上網查下究竟你咩 profile 啦，哇！之後再睇下你適唔適合啦。當然佢亦都會查究竟你嘅 background 係啲咩。哇！咁我真係好傻喎，like I didn't look at you like you're in LinkedIn at all，係啊。但係我就係同你傾即係見到你係可以同我打粵語字嘅，我就已經好開心。係啊，但係呢度好多唔係，即係真係會查啊，同埋睇圖。咁你使唔使查我咧？呢個就唔使查，係啊，咁但係咯，呢個就係 Seattle in general 啲人。哇！即係佢真係會去睇下你 LinkedIn 上邊like exactly how many years you've been working。係啊，會睇埋你邊間我大學啊，住邊度啊，咁樣。或者揸咩車啊，呢啲都會 What? 睇 Does 㗎。it even matter？咁你咪真係咁，因為你係一直都堅持買車，like completely agree。So like 冇啊，可以好低分㗎，變到好低分，你知唔知？即係又冇屋咁樣咧，好低分㗎。即係好似一個市場咯。係㗎。It's basically like a meat market。係啊，一個菜市場咯，邊個嗌得高價啲咪就去邊度啊？但係唔係嘅喎，以前不過你比我後生。以前咧，你去買餸咧，可以同嗰啲阿婆講價嘅喎。嗱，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啦，即係你講價咁，首先個 market 上冇其他人同你爭啦，咁啊攞嚟講價啦，同埋嗰件貨物出嚟嗰個價錢個質素係咪真係咁好啦？你唔知呢個亦都係要講價，即係好多即係有好多時，譬如啦，dating app 上面啦，你想同個真人出嚟嘅時候，個質素都唔同噶嘛。我都之前都有聽有啲就話，我都好多男仔 match 咗，但係都出嚟之後，大家都唔會再有 second round 啊。當你自己係4嘅時候，你當自己係9分，咁當然你就有個落差。你係話嗰個 the attitude of that person makes them like not as friendly，not as 係啊，係啊，即係冇咁 friendly 啦，同埋佢哋可能要求嘅就係話，我第一餐男仔要帶我去食 fine dining 啦，呢樣嘢我見到好多大陸嘅女仔啦，係直情喺上面係寫埋 ideal date fine dining，跟住亦都下面第二個問題就話 who should pay for the first day，跟住寫住 man 咁你又諗下呢個值唔值得啦？哇！即係我真係冇諗到係咁樣，因為咧我喺呢度大㗎嘛。你喺美國人嘅價值觀入邊，同埋 online dating，I will never ever expect a full meal because what if you don't like the guy? Then you committed to sitting in a fine dining for like at least an hour. With someone that you just met that you may not even want to eat in front of them. You see what I'm saying？通常美國人咧就係話，Hey, let's grab coffee or let's grab drinks. Something not as long in length 同埋 less committed to, 又咁樣先至係比較正常嘅，like you always start from the coffee date.
係啊，咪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大嘅 culture difference。所以即係講翻頭先一開始，我哋一開始傾就話，哦，其實美國或者可能西雅圖 versus 倫敦同香港嗰個 dating culture 點樣？其實喺倫敦嘅話，大家話哦，after work can we grab a drink？呢 Right？樣係好 typical、好 normal 嘅事，即係好似歐洲咁樣，其實大家係飲一杯，可能 even 亦都唔係要 fine dining 啊，唔係要 cocktail 啊，定點樣，可能就咁純粹一杯啤酒 beer，跟住去一個 bar，大家吹下水咁樣，已經係好好。但係喺西雅圖或者灣區，佢 expect 一餐 corporate lunch 咯，或者 corporate dinner 咯，咁亦都呢 You 個 mean 即係 dating dating someone，getting someone to know someone initially？係啦，哦，第一下見面啦。咁嗯呢樣嘢亦都係我見到好多大陸嘅女仔，而家佢哋嘅即係都偏向係咁樣啦。因為小紅書上面都有好多分圖就話，哦，點解啊？即係佢哋會覺得呢樣嘢係啱嘅，因為小紅書啊或者其他人同佢咁樣前言後後咁講話應該要咁樣咁樣咁樣。先至代表嗰個男嘅有誠意。係啦，嗱呢個你 bring up 咗一個好嘅 point，佢就會話：哦，如果個男仔連一餐 fine dining 都唔請你嘅話，其實佢冇乜誠意去追你喎，咁啊。咁其實做男仔喺呢個 dating market 上面都唔係咁易咯，即係喺呢啲事件上。而且，OK，我如果係我嘅話，嗯，可能因為我喺美國大嘅，所以，但係我屋企人如果佢哋知道我揀男仔嘅條件係一定要佢請我去 fine dining，要佢俾錢，expect 佢咩啊，即係買包包啊嗰啲咩咧，係啊，買我包包。係啊，我會俾我爹哋媽咪打死，因為佢哋會覺得 this cheap like makes you look cheap。嗯，即係咁樣係等於係有啲似做雞啊，又或者係you know like you just put yourself at a disadvantage。係啊，但係而家嗰個佢哋嘅價值觀就覺得，哦我係要咁樣做，唔係因為我好 cheap，而係我要睇你有冇誠意。佢哋就會咁樣去 justify 就會話，即係會話自己係啱嘅。點解啊？就係話，哦，如果你今日你第一餐你都唔係帶我 fine dining 或者食得好好嘅話，其實我第日我點樣將我自己嫁俾你啊？因為你 provide 唔到呢啲嘅條件俾我，或者俾唔到呢啲條件俾我嘅時候，咁其實我嫁俾你都唔會有幸福㗎喎。佢哋會覺得，即係佢哋嘅價值觀就係覺得，一開始你識我嘅時候，你係追我嘅，有新鮮感，你都對我唔好，咁其實之後結咗婚之後，或者可能再相處咗之後，你只會更加差嘅啫。佢哋呢種係一種怕蝕底嘅心態，就會覺得我總之而家有咩咧，我就攞咗先，跟住我自己再決定。即係好多女仔會覺得，哦，當我同咗你一齊之後，我擺咗感情啦，然之後咧，你就會開始對我冇咁好。咁其實呢樣嘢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大家唔係用感覺同埋相處模式去建立一種關係，而相對係將條件擺出嚟，就話我用幾多錢去買你，跟住你亦都自己覺得自己係咩價值？咩價值？值幾多？係啦，即係佢會覺得你用翻單人去買我，即係我條件好好，你要買我。咁當然啦，有啲即係好搞笑嘅，其實咧，西雅圖啦，即係啲女仔可能個樣好少少咧，佢就覺得你如果唔係用翻單人買我嘅咧，就會顯得我好 cheap。食飯之前有個問我一齊去，即係第一餐好搞笑嘅，佢係咁講啦。我話不如我哋去散步，我哋去飲杯嘢係嘛？跟住佢話我唔中意去室外，跟住我話哦，咁飲嘢咧，佢話飲杯奶茶，不如約去Castle 咁樣傾下偈。跟住話我唔中意飲奶，跟住佢就話不如我哋食火，佢問我食唔食奶食火鍋，係咪？我話都可以嘅咁樣嗰啲啦。跟住我話，但係我話咁如果我哋但係食嘢嘅話，可能火鍋呢啲要傾2個，即係要食2個鐘頭，咁會可能大家唔啱傾，會尷尬喎。我話唔緊要㗎，你唔使講嘢㗎，我哋食嘢就得㗎啦。跟住我就咁，但係會尷尬㗎喎，即係我哋2個鐘頭你對住我，咁大家冇嘢講咪會尷尬。我話唔緊要啊，你可以唔講嘢。OK，跟住我就話再睇下下次再約。跟住好啦，下次再講一講，跟住就直接話不如食火鍋咁樣。佢話
跟住我就火啊都可以，不過第一次我話介唔介意我哋即係如果可能唔係咁啱，其實我哋大家自己俾翻自己，跟住話嗰個女仔即刻跳出嚟就話我唔係冇錢俾咯，不過咧我覺得點解唔想食啦？我唔缺嗰個錢，哎呀，不過我今日冇乜 mood 啦，唔想食啦，下次先啦咁啊。即係其實咧。其實你係即係 test 佢。Yeah，其實係 100% 試嘅。老實講啊，我亦都唔 care 想請唔 Yeah，請。咁但係首先，因為我亦都見過太多，就係其實可能見完第一次之後都唔會再。Yeah, they just want a free meal, Yeah， basically. yeah，係 yeah。即係我有 send 呢個 conversation 俾我另外啲 friend 啦，跟住啲 friend 都喺度笑到咩狗話，其實人哋擺到明就唔需要你講2個鐘，咁 So 即 funny，係食2個鐘，唔需要純粹你個人喺度得㗎啦。你俾錢，錢就得啦。你又俾錢，食完我就走㗎啦，好嘛？呢個就係而家嘅價值觀咯。咁所以變相咗咁當然啦，亦都有人做爛事啦。咁大家要明白，即係要識得點樣衡量啲資源擺去邊度啦。男仔就係啦。但係咁如果我係你嘅話，you know like，譬如話你響呢度，如果係揾到一個識講國粵語嘅，so more than likely you go out with her，right？因為你可能 more than likely 你傾得埋，或者係你個like your values might be a lot closer than someone 即係唔係呢個都會㗎，係啊。其實如果你係講廣東話嘅話，或者可能係 Western culture 大嘅咧，其實嗰個 value 係真係爭好。即係其實可能簡單嚟講一個好 typical 嘅example啦。佢喺美國讀本科大學 bachelor versus 佢淨係嚟讀 master 嘅。Even 就算喺中國大陸過嚟嘅，你都睇到佢哋係有 slightly difference 㗎。呢樣係真㗎，即係唔好理佢係中國邊個地區先。呢種過嚟讀本科 versus 佢過嚟淨係讀 master 咧，已經睇到個高下立見㗎啦，已經好明顯，即係嗰個 personality 同個價值觀都係唔同。跟住更加啦，如果佢喺可能喺外國大啊、歐洲大啊，去到唔同好多地方嘅，就少啲咁嘅諗法。係啊，個諗法完全唔同咯。所以其實呢種完全係價值觀唔同嘅問題，即係完全係佢哋點樣被潛移默化，可能睇太多小紅書啊，或者睇太多其他嘅朋輩啊，跟住影響到，喂，點解隔離我嗰個 friend 佢咁嘅樣，但係識到個男朋友，哇，又富二代又有錢又有剩，喂，點解我咁嘅樣應該我都可以㗎喎？versus 總之有好大嘅分別就係話，喂，我覺得我自己好睇過佢喎，我條件又好過佢喎，我應該揾個男朋友超級靚仔啊，彭咩啊？彭于晏咁嘅樣，彭于晏，我唔記得點樣。OK，我搞唔清楚，即係嗰啲而家嗰啲明星啦，佢哋個個樣都差唔多咧。I get so confused which one is which，but I know kind of what you're talking about。係啦，係啦，佢要揾個更加好嘅，當更加好嘅時候都會唔想嚟嘅。我覺得喂，咁其實我嗰個條件咁，我有好多選擇啫，我做咩？係咯。我點解淨係 commit 你先咁樣？咁變相咗，咪就係呢個變咗金字塔模式嘅嘅交友模式啦，金字塔 dating 啦，係啦。哇！咁響金字塔最上邊嗰啲係咩人咧？Like ideally，who are those people？嗱，如果係金字塔最上邊男仔啊嚇，就哇，可能已經係講緊年薪係1,000,000美金以上，或者可能700K 以上咁樣啦，美金咁樣啦，跟住就要有身高有樣，跟住又大隻咁樣。咁佢有呢個選擇嘅時候，咁佢喺 dating app 上面咪就可以盡情嚟做渣男。跟住啲女仔就會話：點解呢個我同佢傾咗一陣，跟住佢又唔理我啦咁樣，或者可能約咗幾次之後，佢瞓過我之後又唔理我啦咁樣。咁就係呢個金字塔嘅上層，winner take all。而且，但係嗰個人，I don't think it's very likely that they're gonna settle down. Like if I'm that guy, I would never settle down。係啊，但係女仔唔會咁樣諗噶嘛，即係好多女仔都會覺得自己係最特別嘅嗰個。係啊，咁冇計喎，你喺個 app 上面有幾多個9分嘅，有幾多個10分嘅，其實唔多啦咁樣。
跟住佢就會開始啲女仔都會開始內耗啊，就話點解冇人真心對我啊，冇人 commit 啊，喂咁想大家 step back 先。當你4分嘅時候，你話9分同你真心對，呢樣嘢係唔 realistic 嘅，變咗金字塔嘅遊戲啦。咁到最尾係 nobody finds anything。係啊，所以交友 app 上面就係女仔就會覺得我揾唔到個真心嘅，揾唔自己中意嘅，永遠就唔會中意自己。男仔就會覺得上面嘅女仔真係好難追啊，跟住又要我請食飯啦，又要我去點帶去旅行啊，又要買啲咩買包包啊點，追完翻嚟之後咧，可能轉頭佢個女仔又走咗去投 resume 揾到第二個咯，叫第二份工咯。咁係啦，所以大家嘅 experience 都係話好難揾，咁但係因為大家呢個 mismatch 同價值觀上面嘅分別，而且係你永遠都唔知嗰個人嗰個誠意。You know, like because 如果嗰個女仔係咁嘅話，我會覺得係好冇誠。Like from the get go, from the very beginning, it's already lacking, genuine。係啊，因為佢只不過係當自己擺喺一個菜市場咁樣去賣，我總之就要話咁你將自己標價，我要係幾多錢？咁人哋男仔可能亦都會覺得，咁我總之俾咗呢個錢，攞咗呢個 product，咁我都係俾錢買啫，咁買完之後，咁到我而家想要換一個，咪俾錢買第二個咯。咁我冇對你係冇任何嘅罪惡感嘅，因為你都係我買翻嚟，咁買完，咁個女仔就會覺得，喂，點解會咁樣噶？你一開始對我好好啊，係我。That's so sad. But I think it's very real。係啊，都大家只不過係真係交友市場，因為係一個市場咯。但係你知唔知我係點睇嘅？即係我從嚟都唔覺得呢度係有任何華人男仔 like especially like from mainland China 又好靚仔，又係一個咩 Lamborghini and like this and that。I never think these people even exist. If they exist, there's something really wrong. Like there's something bad in the closet. They are hiding something。譬如話屋企人貪污啊，又或者係即係 there's something wrong。或者可能佢其實係有老婆啊，或者有個正印女朋友點聽人玩 fuck around like Yeah, because I would never have that kind of expectation. Because why do those people even need dating apps？ 唔係，所以而家呢個年代人與人嘅關係其實係冇以前咁好咯，即係以前個 bonding 係你可以 keep 到好耐，即係可能 even， 因為我覺得其實影響都係 social media， 即係而家大家覺得識人好容易，跟住我識完轉頭唔啱，我識第二個，或者可能有好少嘅嘢，快餐感情係啦，快餐感情，無論朋友又好，拍拖又好，咁我只要上個網轉頭就識嗰個新㗎啦，咁我唔需要花太多嘅精力去維係。係咯。咁所以呢樣嘢我覺得好大分別咯。係咯。我真係好好彩咯！我高中識嘅美國高中識嘅第一個朋友，到而家都仲係最好嘅朋友，you know？Yeah. That's good.